Hello，各位粉絲朋友，大家早晨啊！我係阿龍嚇。咁阿龍今期嘅視頻咧，又係同大家嚟分享我哋珠海十處門呢度靚嘅租樓啦嚇，真係好靚喎！咁咧，大家而家都係可以睇到，我而家企喺嘅位置咧，係在我哋十處門嘅華發商都啦，係啦。咁咧，今日介紹嘅就係我身後呢一個商場隔離呢兩棟樓。咁前幾日咧，我都係發過一個貼紙就係話後邊呢兩棟樓咧，佢係有200套房放出嚟出租，好勁嘅，咁咧亦都係華發大業主嘅房，咁如果大家之前有了解過十處門嘅呢一種公寓嘅酒店式公寓呢一種公寓嘅，咁肯定大家都知道㗎。一套房落嚟嘅話，就係100零萬就可以買到啦，就可以買到十處門嘅一套房㗎啦嚇。咁就喺呢度而家後邊仲係有一啲單位喺度買緊㗎就係天戀啊、海悅啊、海味啊係咪？如果大家有了解過嘅咁咧當時買呢度咧係咪有一個政策？就係你如果係話想買一套咧，每個月包租返租俾你3500蚊咁左右一套房，係咪？就係今日我介紹嘅呢一種啦，係啦。咁咧因為就係今年嘅年頭交付咗啦，咁華發咧就買咗啦好多嗰啲家私家電一啲暖裝就買咗入去噶啦，咁而家咧就即將攞出嚟出租而家都喺度整緊嘅好快噶啦嗰幾日基本上就可以正式交付噶啦係啦。咁咧我同大家可以講下佢嘅優勢喺邊度。喂，大家有冇聽講過啊？你租間樓物業，我哋嘅管家地工每一個星期搞衛生做補接俾你我都係第一次聽講過喺大陸呢度租咗咁多嘅樓，我未聽講過業主幫你嗌阿姨搞衛生嘅但係呢度搞掂仲有地工早餐一個月地工30份每間房地工30份。喂，租間樓而家搞得咁權咩？搞到我都係有啲懷疑人生真係咁嘅。而且咧仲有一個優勢喎，佢係又送你咩啊？送你全新房嘅月卡，係啦有埋晒，真係我真係諗唔到而家華發咁樣去搞嘅話，真係要搞死人喎，係啦。不過又係講翻轉頭我覺得呢一種房咧特別適合咩人群咧？特別適合啲單身人士仲有咧就係想要嚟到我哋大灣區珠海呢度嚟體驗生活嘅體驗嘅咁仲有一種咧就係旅區種華僑翻嚟過嚟都係一樣感受下我哋大陸嘅一啲環境周邊一啲環境先住落嚟呢一種我覺得真係幾啱嘅，係咪？我覺得都係比酒店做好比當酒店啦我記過啦，佢嘅價錢啦，一日平均落嚟嘅話就係173蚊173蚊一日我講嘅係嗰個兩房喎，唔係講嗰個一房因為佢而家推出嚟嘅咧，即得係有2個面積一個就係52個平方嘅一房一廳一個咧就係80個平方嘅2房2廳都係可以望到海景，望到澳門喎景觀靚喎係咪？咁咧價錢雖然話高咗啲按照一房一廳嘅嗰種價錢嘅話，就係一個月落嚟3800蚊咁左右睇樓層。咁咧2房嘅咧就係5200蚊咁左右係我覺得都 OK 噶都幾好噶，因為按照十處門嘅一啲周邊嘅一啲樓嚟講嘅話，我都係有介紹過噶啦，係咪？嗰啲人景灣嗰啲一房嘅係咪都係要去到3000幾蚊、3500蚊2房嘅可能就係4000蚊咁左右都要睇景觀嘅，係嘛而且咧啲品質可能冇而家華發市新一帶嘅啲樓啲品質咁好咁呢個屋苑係咪？後邊呢一座我覺得 OK 噶，價錢唔算係好高唔算係好高。咁佢呢度咧佢食短係可以半年起租半年起租，唔可以話你做1個月2個月㗎，唔可以㗎半年起咁樣而且咧呢一個政策嘅話係第一批租客先有嘅租客先有嘅
咁如果係話喺後邊佢做得多咗之後咧，佢就唔俾鍛鍊，唔俾半年噶，都要1年1週噶啦嚇，咁樣嘅啊，拎包入住啊，好嘛？咁廢話係有啲多咗啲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去到上邊啊，俾大家去睇一睇每一個房型啊，佢嘅靚點喺邊度，然之後咧佢嘅價錢喺邊度啊，包埋咧睇睇佢入邊嗰啲傢俬值唔值得呢個價錢啊，好嘛 ？OK， 我哋而家出發。A few moments later。嗱，好啦，喂，我哋從啱先開頭嗰個位置行路過嚟2分鐘，就到我哋呢棟大廈嘅樓下噶啦，幾快幾方便啊！喂，真係住喺呢度，我覺得真都幾好幾舒服噶啦，不過咧都係同大家去講下，睇下大家接唔接受呢一點先啊，唔係話佢全部都好靚啦，係嘛，好平啦，有呢一啲服務啊，咁亦都講翻啊。因為佢係屬於嗰種酒店式嘅啊，一層啊啲戶數係多啲啊，咁咧有4個電梯啦，4部 lift 啦，一層有15貨，所以咧佢而家劃花推出嚟呢一啲公寓咧大家就可以諗得到啦，可能到時候咧住呢度嘅人咧會比較多啲㗎，亦都係比較雜啲㗎，呢個係好正常不過㗎啦，啊係嘛？因為全部都係整棟樓，全部都係攞出嚟租。咁而家咧，我聽到啦一啲風聲啦，啊係嘛，都係啲學生係多啲啊，澳門大學啊啲學生啊，係啦，咁本身咧之前佢哋都係住喺度嘅，住喺華福雙都 C 館B 館嘅上灣呢2棟嘅，咁咧呢2棟咧購咗噶啦，咁嗱呢2棟啱啱推出嚟嘅，又係有咁樣嘅一個服務式嘅一個公寓，帶埋早餐，帶埋補接啊，帶埋補接。仲有健身房，所以佢哋咪換過嚟呢度咯。咁到而家都租咗啦，差唔多有100套啦。啊，好勁噶，真係好勁噶！一聽到呢一個程式，佢哋真係嗱嗱聲，超級快。所以咧就係講翻啱先同大家可以講嘅一點，就係可能啲人會亂啲，呢一啲睇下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啦。係啊，呢個係係冇辦法嘅嚇，係啊，因為呢度嗰啲管家佢控制唔到啊，控制唔到。而且咧呢度我哋都係有管家服務24小時可以提供俾到大家噶啊！我問啊，睇睇我哋1樓嘅大堂嗱，而家啲廣告我俾大家都知啊，每一個地方都係有打廣告嘅嚇。華府服務公寓啊，國際會展中心店嚇，拎包入住啊，所有入邊你牙刷都唔使買嚇，啲被褥啊啲毛巾啊呢啲嘢。有埋晒俾到你又啊，唔係酒店，係啊，都幾好。就啱先我同大家去分享嘅，你1日你要計佢173蚊咯，咁係啦。Hello， 千瑩，我直接上去了唄。哦，可以啊。可以啊。咁你有冇鞋套啊？俾我。有啊。你送去開門俾我啊？嚇？咩啊？我話你送去開門俾我，定係話我自己上去得㗎啦？你等我哋同阿 Sir 傾埋啲嘢先。好啊，咁我自己上去咯，好冇 ？OK。好，我睇下其他先。係啦，我哋嘅管家小靚姐姐啊，係佛山人。我都同佢都好熟噶啦，所以喂有靚房啊，佢都會第一時間夜晚啊1、2點鐘打電話俾我啊，喂，聽日過嚟啊，白士平啊，話我嘅客戶嗰日好中意我嘅客戶啊，因為我嘅客戶嘅話相對嚟講品質比較高啊，佢都同我咁樣去講啊，咁我都係承認啊。大家睇到我嘅片嘅，我嘅客戶都係好有質嘅，啊，係啦，作個鞋套，佢係咁樣嘅，佢係分咗4個 lift 嘅，呢邊係有2個，咁後邊嗰邊，唔係呢邊，我睇睇，哦呢邊仲係有2個，仲係有2個 lift 啊，就一共係有4個，啊係啦 ，OK 到咗，我哋上去，好 ，OK 26樓。哇，這裡還提供早餐啊！我們這裡員工吃飯。哦，員工吃飯，你們這邊員工哦。這邊他那個也都還提供早餐的呀。對啊。就是說你住進。有沒有試過？這個我倒沒有吃過。這個我倒沒有。OK。啊，呢啲員工就係呢個附近喺呢個附近上班嗰啲員工，都住喺度，都揀喺度嘅，因為後生啲嘅，不過啲學生咧我哋政府珠海嘅政府係有補貼嘅，
比如話你出嚟租樓啊，我俾你補貼3000蚊咁樣到啦嚇，剩下嘅錢咧你就自己貼啲錢咯。所以啱先講過，你住喺呢度嗰啲後生做相對嚟講多啲啦嚇。好嘛，嗱呢兩部 lift 出嚟咧係有一個消防門，嗱呢邊係有10個嗱，所有兩邊睇睇阿婆嗱，右邊呢邊咁咧，佢主打嘅咧就係1房同埋2房，咁2房咧就係4個角位。咁其他嘅咧都係呢一種1房噶啦，我哋過嚟望一望，睇睇入邊噶啲所嘅嘢都係有埋晒嘅，有埋晒嘅，包括咩咧？紙巾有埋俾落你，呢一啲床呢一啲墊喺地下嘅呢啲都係有埋晒嘅，呢啲鞋一次性嘅鞋都係有埋俾你。租間樓喎，大佬嗱呢啲。睇到所有嘅嘢拎包入住啦，我哋睇睇呢一面嘅景觀佢一棟樓咧方方正正，佢係有4個面噶嘛係咪？咁呢一面咧係向西南向，然之後咧我唔係好對街啦呢一面，因為點解咧到夏天啦可能會有啲熱有啲熱不過而家可以揀啦啱啱出嚟噶我一定會揀靚嘅俾到你嘅話俾大家知。不過你而家開呢一個門就係咁樣啦嗱呢個廳OK 㗎啲用料佢哋話翻而家整嗰啲嘢，其實整體嚟講都還 OK 都係 OK 嘅嗱做咗一個鼻影牆啦、鼻影板啦55寸嘅電視小米嘅電視係啦，雪櫃咧美的嘅都好啲啦，比我之前介紹嘅嗰個西九雲山啲用料都會好好多係啦。呢個都比西九雲山嗰個雪櫃都大，係咪？咁就唔係明火係用電磁爐嘅電磁爐。咁2房咧就係可以明火係啦。洗衣機西門子滾動洗衣機冇嗰個空間機，我睇睇有冇冇空間機，做一個洗衣機。咁靚衫咧，我諗住靚衫冇辦法啦，靚衫喺度啦，只能喺度有一個衣架喺度，係衣架一個52個平方1房1廳一個洗手間，呢個洗手間都幾好嘅，3段式間濕分離，好嘅咁樣嘅設計嗱，毛巾有埋俾到你嘅呢啲都係有晒嘅，熱水器熱水爐係嘛全新幾好而家華花整嘅呢啲嘢仲有一個涼吧有埋晒。係啦，房間過嚟睇睇，尾8床喎，唔止喎，係尾8床，係啦，呢啲有埋晒，真係做酒店咁。最主要咧，佢係提供嗰啲補貼俾到你嘅，每一個星期過嚟幫你搞一次，幫你執一次嘅，換埋呢啲嘢俾到你，係咪 ？Hello，你上嚟啦，隔離好，隔離佢話隔離靚啲，過嚟望望。呢一戶都係向西喎，西南係咪？你點解唔中意講嘢咧？因為你入咗鏡嘛。唔怕。假如一陣其他中你關門拍，跟住咧我有佈置呢個樣板間嘅同事今日過咗嚟嘅，佢問你邊個，你就話我嚟拍下你啲宣傳視頻啫。係我哋而家準備幫你哋 sell 服務公寓，就咁講啦。OK，放心，交俾我啦。你大概拍幾耐？10幾20分鐘。隔離嗰套咧？係一樣。OK，我掩住道門先，跟住你一陣幫我翻門。OK，好嘅，好啦，呢一個係佢哋嘅示範單位只要阿龍可以過嚟拍嘅，話俾大家知因為我哋嘅關係嘛，係嘅嗱，就係咁樣啦，睇到所有嘅嘢啦，根都係有埋晒嘅，呢個係示範單位就係咁樣交付噶啦。下邊嘅呢個床墊都係有埋晒。係啦，啱先講到啦，我哋嘅房間係真係整得都幾好啲櫃，我睇睇，佢唔係定制嘅，唔係定制嘅櫃，佢係買現成嘅過嚟。不過我覺得係夠用嘅。點講？咁樣下邊有2個琴鍵，一撳咁一撳，一放低，幾好喎呢個係嘛？呢邊。雙開門嘅雪櫃，得夠用1-2個人住完全夠噶啦
咁佢呢度咧冇得揀咯。比如話大家話，喂，阿龍，我呢啲家私唔要得唔得啊？或者咧，我話我唔中意咁大嘅床，我想有盤兩個床得唔得啊？當酒店咁樣兩雙床位啊嘛，咁樣啊嘛，唔得噶。佢係點樣交貨咧？就點樣嘅係啦，亦都唔可以唔要因為佢每度房都準備好晒啦，都係咁樣一個配套嘅所以冇辦法。係啦 ，OK， 呢個就係我哋嘅一房啲嘢咧，而家都喺度執緊裝緊，啱啱裝嘅。第一個過嚟同大家分享，好嘛 ？OK， 關下門，我嚟關下門，因為啱先大家講噶啦，話我知唔要俾人哋睇啊，係啊。嗱，阿鵬，你到骨面，係啦，轉過嚟。嗱，呢一排落去咧，落去到尾咧，0落7、8、9、10呢邊都係向西北面，所以大家唔中意呢個方向咧，就唔要揀6、7、8、9、10啦。係啦，咁咧呢一面咧第2到第5係我最推介俾到大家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呢一面係向東南向，咁東南向咧就係可以望到景觀啦，澳門景、煙花景、橫琴景都係可以睇到呢一面嘅景觀，最靚仔。我哋過嚟睇睇啊！關咗靈西呢個靈西關咗，風吹咗咁唔緊要啦，我哋揀另外一間呢一間單位我最推介俾到大家，靈西或者05。咁05咧就係最邊上嘅，或者係02，最邊嘅呢個位置都會寬闊好多，你可以使用呢個位置嘅，係啦。不過呢一個呢度你都係可以使用嘅，係啦。不過咧呢一面都係靚房，都係靚房咁其他嘅位置咧係一房，係啦。我哋睇睇呢一個03啦，好嘛？2、3、4、5都係。靚房，我哋過嚟望望過嚟望望睇睇個廳就大啲啦，家私家電都係一模一樣。大家有冇發覺？喂，嚟到呢度咧就好開揚噶啦，係咪？因為前邊冇遮擋過嚟睇睇佢嘅景觀，嗱，掂唔掂啊？呢個景下邊永遠係唔變噶啦，下邊係會展中心啦。佢最高先係6層高而且咁遠嘅一個距離，即使係你揀3房你揀3樓4樓都唔會話遮得好犀利，俾遮到係咪？咁咧下邊好多車停喺度嘅嗰個位置，有冇睇到？嗰個車嘅位置咧，就係我哋香港直通巴上車嘅位置係咪都幾好啊？而且咧有冇睇到嗰個國旗啊？國旗嘅地方下邊有一個水池，嗰個係煙玉賓泉嚟嘅。到夜晚咧7點鐘一次，9點鐘一次，都係可以企喺陽台嗰個位置睇睇啲音樂噴泉，係咪？咁煙花咧可能就爭咗少少咧，嗰邊係澳門塔啊，有冇睇到嗰個放氣嚟入邊嗰個澳門塔啊？咁你睇煙花咧，可能要咁樣射過嚟睇少少先係可以睇到嘅。不過咧，我覺得 OK 噶啦。正前方呢度，我覺得佢係可以滿足到我哋嘅需求嘅景觀嘅啦嚇，係咪？特別係到夜晚，嗰邊嗰一排高樓嗰一排高樓係珠海嘅橫琴，我哋珠海嘅夜景睇珠海夜景去邊度睇啊？就喺度睇，就係澳門嘅夜景就喺度啦。嗱，希爾頓喜來登瑞吉酒店都喺度，珠海嘅星級酒店全部都係我哋嘅對面係啦。嗱，兩房嘅睇睇個設計一樣，都係咁細夠用。不過咧，我覺得佢做呢一個櫃都幾好嘅，上邊都係可以收納，呢度仲可以收納，都幾多收納嘅空間係咪？嗱，呢個鞋櫃，係咪？上邊都係鞋櫃喎，夠你要去用噶，夠大家去用噶啦。咁咧，嗰個空調、冷氣機。全部都係中央冷氣，咁中央冷氣咧都係同大家去解釋下，唔係話整棟大廈一齊用呢一個總掣，唔係嘅，係我哋每一個房間都係有佢獨立嘅控制嘅位置嘅，所以就唔同香港唔同香港嗰啲中央冷氣大家一齊去用，唔係噶。
可以自己控制嘅。呢一個咧就係裝網絡嘅地方。咁網絡咧幫大家都拉好晒㗎啦，送埋俾到大家啦。喂，幾好啊！你基本上攞你自己衫入嚟住㗎啦。係啦，兩個房間，一個洗手間。嚟睇睇呢一個客房先啦。俾5床，一個床6個衣櫃。攞埋晒睇睇，轉個鏡頭。夠用㗎啦，夠用。然之後咧都係望河喎，望海喎，望澳門喎，冇遮擋喎。呢個房型04單位，呢個房間出嚟咧就係到我哋嘅廚房啦。廚房夠晒用㗎啦西門子嘅滾動洗衣機，冇空間機嚟水去幫你裝好嘅喎。喂，露台仲未裝，兩房咧就可以用明火，亦都係可以用咩咧？用電，就係你中意邊一款方太嘅，方太嘅呢一個電磁爐。咁咧油煙機同埋露台西門子嘅，有埋俾到大家。我覺得呢個廚房都幾好，幾中意喎。呢度仲有一啲蘇納嘅櫃，係咪？喂，平時煮咩餸啊？擺喺度先係啦。冇洗碗機喎，冇洗碗機啦，係啦。就係咁。不過 OK 噶啦嚟水去都幫你裝好晒啦，幾好啊！3段式啊，都係3段式嘅洗手間。喂，智能馬桶喎！我一嚟到呢度，佢智能馬桶就自己打開真 OK 噶。我特別中意嘅話就係佢嘅呢一個洗面盤，好大好大係咪？呢啲牙刷攞埋晒俾到你噶啦，每個星期幫你換一次呢啲風筒都有，睇下邊有咩？冇下邊冇嗰個離水器啦，係啦。OK， 到第2個房間，呢個床就大啦，呢個床尾8床尾8床，一個衣櫃，一個床頭櫃有埋晒嘅啦3邊6床。喂，坐喺度睇睇呢個景觀點我咁樣俾大家去睇，得唔得啊？咁個景觀OK 噶我覺得真幾好嘅。咁呢一度嘅價錢咧可能會高啲佢啲價錢咧要去到5200蚊咁左左右右啦，都係睇樓層。咁今日咧我哋睇嘅呢一個咧係26樓26樓如果你係低啲嘅樓層嘅話，相差都唔係話好大都係相差幾廿蚊、100蚊咁左左右右。所以咧，你哋第一批業主咧，第一批租客咧，你就可以揀高啲嘅樓層，樓層越高，景觀越靚係啦，呢個係04單位睇睇我哋最邊角位嘅單位係點樣嘅。呢度係啦，最邊嘅就係呢個位置，你可以自己去使用唔會影響到其他人係嘛？OK， 過嚟一樣嘅交標，都係兩房都係兩房一模一樣爭咗啲個景觀，點解咧？單邊位，我哋過嚟望呢個房間係咪望出去咧就係睇我哋D3棟嘅呢一個遮咗少少啦，有啲少少可惜，係遮咗啦，咁對面咧而家嘅工程嘅話都要去到6、7月份先係可以起好大家可以睇睇下邊你咁樣望下去係啦，下邊都係起到啦，差唔多有10幾樓啦，15樓啦係啦，好快嘅因為而家都係整入邊嗰啲裝修噶啦就冇咩好大聲音，你話每日喺度咚咚咚咚咚咚冇噶啦因為樓都係起好晒嘅，只不過而家係整外觀同埋入邊嗰啲裝修嘅啫。咁入邊裝修唔會有嗰啲大嘅工程啦咁樣啦。咁下邊我哋嘅劃雙都 C 款亦都係6月尾開嘅係啦，6月尾開嘅啦係啦。嗰個面盤洗面盤就細咗啲呢個單邊位係啦。呢個景觀咧其實亦都係差唔多，都係一樣都係一樣嘅係啦。咁咧呢一排咧大家就記住2、3、4、5呢5個單位咧就快手啲
有呢幾個咧就係可以望呢面嘅景觀噶啦，一定要揀呢一個啊，係啦，其他嘅咧你就真係就我覺得就麻麻地啦，咁咧嗱，一個我哋講係一個U 字形，就係咁樣一圈過嚟噶嘛，就只有呢一面向海，啱先嗰一面咧第一個過嚟睇嘅咧嗰一面咧咁就向西，就嗰邊就一房啦，3800蚊咁左右啱先嗰邊。係啦，到我哋嘅01咧呢度都係有兩個 lift 嘅，係啦，有兩個 lift 嘅。嗱，呢一啲3蚊紗窗話俾大家知啊，都係帶埋噶，有嘅。不過你而家仲未裝都係呢幾日都會裝好俾到大家嘅，大家可以放心。3蚊，呢度有兩個 lift，係啦。咁咧另一單位咧都係兩房，兩房就係啱先我哋嘅邊位啦。嗱，就係咁個樣。入埋咧就係俾遮咗少少。問題係出現係咩咧？價錢相差唔大喎，你嘅租金相差唔大，咁肯定要揀啱先嗰面嘛，係咪？係啦，嗱，兩個房間，一個洗手間，係啦，嗱呢度咧就啱先嗰邊有冇嗰個電視櫃啊？有，都有唔好意思，睇得太多忘記咗，呢啲都係有埋晒。總之咧就係大家可以拎包入住。攞自己嘅衫入嚟就得噶啦，網絡都唔使你裝，牙刷都唔使買，早餐都唔使買，包埋晒俾到你。大家就記住，一房一廳就係3800蚊咁左右，兩房咧就係5200蚊左右，所有嘅嘢有埋晒，每個星期幫你執一次衛生，深度清潔一次衛生，係啦。仲送你今個月如果大家第一批嘅仲送你我哋嘅會所嘅月卡，係啦，大家都覺得性價比高唔高？好啊，咁咧今集嘅視頻亦都差唔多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嚇。咁咧希望阿龍今期視頻可以幫到大家，可以俾到大家多一啲了解我哋大陸呢度而家啲租房嗰啲行情啦咁樣嘅。咁咧亦都喺度咧再同大家去講一下。我咧其實經常都係同大家去分享過噶啦嚇，咁大家而家選擇嚟到我哋大灣區呢度嚟生活、退休啦、養老係咪都好？咁咧而家唔敢喐手去買一棟房係因為呢個大環境，大家而家都喺度驚緊會唔會我而家落手咧，咁到時候跌價跌得好犀利都喺度而家考慮緊。咁如果你係咁樣嘅一種情況下咧，我都係建議大家啦，係嘛？你可以先租間樓，租間樓過嚟體驗下先，係嘛？就好比呢一種嘅酒店式嘅，係嘛？租落嚟租幾個月，感受下周邊嗰啲食嘢都好，啲環境都好，係嘛？如果真係啱咗之後咧，咁後尾大家咪係再做下一步嘅去考慮嘛。係嘛？咁之前我都係咁樣去同大家去分享過噶啦，我覺得咁樣就係相對嚟講比較合理啲比較理性啲咁樣好嘛？咁咧廢話咧亦都係同大家講咗啦咁多嘅嘢總之咧就係大家想要嚟到我哋大灣區呢度，唔管係租樓都好啦，買樓都好啦，再或者你有一啲業主睇到阿龍嘅片，你啱好亦都係在大陸呢度有咁樣一間樓嘅。唔知點樣而家點樣去整你都係可以 WhatsApp 阿龍，都係可以問一問阿龍有咩啲意見俾到大家係嘛？咁總之啦，就唔管係我哋嘅客戶都好，我哋嘅業主都好，我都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因為呢一個都係阿龍嘅租心係啦，好嘛？咁咧今集嘅視頻咧亦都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